如果呢個過程係我哋自己一個人做嘅話，咁我哋最好就用紙筆一邊思考一邊將我哋嘅諗法嚟到寫低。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發揮人生。咁今個星期咧，身體就唔係好舒服，把聲怪怪地咁。本來就想停一個星期，不過內心硬係有一份催促感，叫我唔好停。咁所以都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一啲我哋思想嘅問題。有好多時候我哋遇到嘅所謂嘅困難，又或者係令我哋唔開心嘅事，未必一定關乎我哋外在嘅人事物，好大可能係因為我哋嘅想法嚟到限制咗我哋，以致我哋好似冇出路咁。呢個係因為我哋嘅認知系統咧，對應某啲類似嘅問題嘅時候，我哋已經形成咗一個思想嘅習慣。懶科學啲嚟講，就係我哋大腦神經對呢一類嘅問題嗰個信息嘅傳導已經成為佢一個固定嘅軌跡。以至當我哋遇到類似呢個問題嘅時候，我哋呢個軌跡就自動咁樣行走，而產生一啲類似嘅想法，甚至呢個固有嘅想法去禁錮咗我哋有其他唔同嘅想法添。所以如果我哋要跳出我哋呢個固有嘅框框嘅話，我哋就唔可以只係單單喺我哋大腦裏邊去諗，因為咧大腦嗰個回路已經固定咗。喺呢個時候，當我哋一邊思考嘅時候，我哋需要靠一啲輔助，而呢啲輔助亦都好簡單，就係拎出一張紙同埋一支筆，將整個思考嘅過程咧嚟到用文字去書寫出嚟。一方面唔會讓我哋嘅大腦思考咧太快去跳過一啲我哋本來可以走出呢個框框嘅機會，因為要知道我哋嘅思想其實可以好快，有陣時快到咧跳過咗問題嘅關鍵點，而我哋都唔察覺。所以特別係我哋話要幫助自己改變嘅時候，嗰個難度同埋挑戰就喺呢一度。你試諗下，有啲頗具挑戰嘅問題，如果你去問自己嘅話，可能我哋好快就放棄甚至將佢擺低。但係如果係另一啲人，譬如話係朋友，甚至係輔導員，你去問你嘅時候，咁你會發覺你就會不自覺將個節奏嚟到減慢，去讓自己嘅大腦思考。同埋要去回應嚇，所以回應呢個係最緊要。以至我哋如果用紙筆，我哋將佢寫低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我哋就唔能夠用大腦單單跳過逃避咗，我哋要將佢寫低。如果呢個過程係我哋自己一個人做嘅話，咁我哋最好就用紙筆一邊思考一邊將我哋嘅諗法嚟到寫低。而呢個思考咧，只有簡單7個問題同埋一個肯定句。呢啲問題係引導我哋由所謂嘅問題作為起點，以至幫我一步一步讓我哋去思考相關嘅解決嘅方法。好啦，呢幾個問題係乜嘢呢？第一個問題就係問題係乜嘢？咁你就將你而家你面對緊嘅困難或者問題咧，將佢寫低落嚟啦。如果你嘅答案係多過一個嘅話，譬如話係3個，咁可能跟住落嚟嘅問題咧，就要分開3次嚟到去再仔細進行。好啦。寫完第一個問題之後，第二個問題係問咧，係乜嘢導致出現呢個問題嘅？係乜嘢導致出現呢個問題？咁你就寫。咁第3個問題就係咧，你點樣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咧？嗱，你點樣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咧？咁你就將你諗到嘅寫，盡量寫嚇。好，咁然後第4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先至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嗱，你點樣先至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嗱，咁呢個前部分咧就係由個問題出發。咁你當你寫嘅時候，你發覺咧，你嘅思考嘅廣闊度咧已經比你原先咧闊好多。跟住落嚟嗰幾個問題，我哋話一個翻轉由一個問題嘅導向轉向一個解決方案嘅導向。好，第5個問題就會問。因為呢個問題，你會做啲乜嘢改變？因為呢個問題，你會做啲乜嘢嘅改變？咁你又寫。第6個問題就係你喺乜嘢時候讓呢個問題唔再成為你嘅限制？
喺咩時候你要讓呢個問題唔再成為你嘅限制？咁你要寫。第7個問題啦，就係有幾多方法你知道可以將呢個問題解決呢？有幾多方法你知道係可以將呢個問題解決呢？咁你要寫，諗，寫，一路將呢個問題重複，一路寫。其實當你寫完晒呢啲之後咧，你發覺你嘅思路已經好唔同，甚至你已經諗到嘅出路，有啲咩方法可以將呢個問題解決。咁最後你就俾自己一個肯定，你可以將佢寫落嚟啦，甚至你將呢句説話咧大聲咁同自己講，就係話我知道我正在改變，而且係用一個唔同嘅眼光嚟睇事物。我知道我正在改變，而且係用一個唔同嘅眼光嚟到去睇事物。咁大概成個過程都好咧，如果你用心機做嘅話，大概半個鐘頭都已經可以。呢個方法亦都唔要求你一次過嚟到完成晒。如果你時間唔許可嘅話，你分段嚟到處理都完全冇問題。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能夠揾到新嘅方向，令到我哋生活活得開心快活。知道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有冇付出行動。如果你真係試過嘅話，歡迎你哋翻到嚟喺下低留言，將你嘅經驗同我哋大家分享啦。今集嘅內容就到呢一度。如果你中意今集嘅話，請你喺下低按讚、訂閱、留言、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咁有新一集發放嘅時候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我哋下集再見，拜拜。